到去公園玩，但係要搭車嘅。係鯊魚。係啊，知道啦，行啦。Sam，一陣間先俾你，好唔好？係啊，一陣間嘟咯，上車嗰陣就嘟啦。我哋而家等小巴去玩。Sam 同媽媽上咗小巴啦。等陣啦，等陣。我哋而家上咗小巴去玩啊。喺嗰度啊？深圳邊個深圳啊？深圳喺邊度？唔該。深圳笑，1、2、3笑。呢邊影相，1、2、3笑。阿 B 仔望住個笑。揸乜嘢啊？呢個司機揸唔使你揸，你揸唔到嘅呢個車。你要唔要玩滑梯啊？終於到達目的地。呢個係媽媽返工車啲老人家經過嘅時候，見到呢個公園幾出色，又喺我哋屋企唔係太遠嘅距離，所以可以搭車嚟得到。我覺得呢個公園幾好，所以就同佢嚟玩下。唉，終於到達目的地，太好啦！好多設施，哇！呢個算係咁嘅，呢個屋村公園好似幾好玩啊，好多嘢玩。嗰邊仲有，周圍都有嘢玩嗰度。你要去邊度水啊？呢個要爬上去喎，你爬唔爬到啊？你過嚟啊！去嗰度爬，黃色嗰度。係啊，呢個要爬㗎，爬唔爬到啊？媽媽同你爬好唔好啊？爬呢個上去好唔好啊？嚟啊，上去過去。我又要拍片，我又好驚佢跌，我唔知會唔會跌啊！再爬啦，好危險啊！好驚我而家，得唔得啊？媽媽扶好唔好啊？唔得㗎，向前行。你行就係啦，企喺度唔會跌㗎，企喺度行啦，企起身，向前行，向嗰度行。呢個人係有嚴重畏高，好明顯。向前行，係啦，慢慢行，係啦，叻仔。佢真係勁驚。好，搞掂，好嘢！嗰度係冇地方落嘅。垂滑梯喺嗰度啊！你行返過去垂啦。頭先已經同佢講咗，佢係唔行去條垂滑梯嗰度，然後佢又要再行返呢趟樓梯咯。行去嗰度垂啦。係啊，高啊！你行去嗰度啦，向前面行啦。一日到黑香港先生、香港小姐咁喺度。係啊，你去嗰度向前行。係啦，去嗰度垂滑梯垂。好，垂落嚟啦，垂啦。哇！好叻啊 B， 好叻！使唔使再擒上去啊？擒啊！呢個好似容易啲擒喎，呢邊。好啊，你擒呢個啊！
你擒呢度啦，呢個啊 B 呢度擒呢個啊，呢個好似簡單啲，簡單過頭先嗰個。擒唔擒到啊？佢冇信心，佢又想去翻頭先嗰度擒，但係嗰個高難度啲喎，我覺得好似佢頭先係上唔到去。你點樣擒啊？你咁樣擒嘅咩？頭先唔係咁擒喎，你搭隻腳仔上去先嘛。你落返嚟先啦，跟住隻腳仔踩上去，係啦。佢每擒一級咧，我就心驚膽戰一級。唔得啦，唔得啦，唔影啦，唔影啦，我要扶住佢先。熬啦，熬，係啦，熬。得佢自己一個喺度熬緊。要唔要媽媽坐喺度同你熬啊？要啊。試下先。扶啦，係啊。你扶實啊！你揸實啊！哎呀，好暈啊！着住件睡衣喺公園。係啊，姐姐啊。好暈啊！熄機。佢個目標而家去緊個氹氹轉嗰度，應該都冇樓梯。呢個公園咁犀利，啲嘢全部都要爬嘅喎。係啦，佢係好鍾意玩呢個轉嘅。媽媽幫你轉好唔好啊？驚唔驚啊？驚唔驚？做乜嘢個樣？神經病！你想衰到啊！似乜鬼嘢啊？仲轉唔轉啊？要唔要啊？要啊！你話要㗎嚇？鞋啊，係啊，好靚嘅隻鞋。呢個人係好鍾意暈嘅感覺嘅，我發覺佢係唔知點解有個人放低咗個波喺度，唔知咩原因，我就俾佢攞嚟玩。嗰個人走咗好耐啦，已經。頭先就喺呢個位個波，我見佢放低咗成10分鐘以上，我就同心神講可以玩啦。唔知一陣間會唔會返嚟攞返個波？佢而家好開心見到波踢
哎呀，踢過嚟俾媽媽。哎呀，執翻去先，好遠喎，執翻個波。喂，踢到咁遠啊，踢翻入嚟好喎。係啦，叻啦，喺入邊咯，喺入邊嗰度踢咯，踢入去咯。How？大風到個氹氹轉，自己喺度碌。B 啊，你唔好搞嗰啲啦，你踢波啦。B 啊，唔好搞嗰個踢波。好彩呢度空間夠大，可以俾佢好多地方可以俾佢玩，所以我幾中意呢個公園。咦？咩嚟㗎？媽媽睇唔到，咩嚟㗎？垂落嚟啊！垂落嚟啊！垂落嚟。咩嚟㗎？你攞俾媽媽睇下。唔好搞啦，抌咗佢啦。垂落嚟啊！係啦。哎呀，香口膠嚟㗎 B 啊！你落嚟啦，垂落嚟啦。媽媽。係啊，媽媽扶住。哇！好高啊！呢個石滑梯其實。哇！我睇下粒香口膠喺邊先。你再跌5再行上去上啊！梯。係啊，石滑梯。波波喺嗰度。嗰度啊，你行出去啦，呢度行出去啦，見到㗎啦。嗰度啊 B， 你放雞嘛？爸爸，睇。踢咗個波，個波而家喺嗰度。你攞翻個波先啦，陣間唔見咗會唔會啊？你擠到咁遠，你擠翻過嚟啦，好唔好啊？佢唔理個波，好彩唔使錢，唔使扶啦，你試下唔扶就自己嗒啦。好高嘅水梯，我睇下夾喺邊先。我想望下粒香口膠喺邊先。唔好搞啦，好糟糟啊！哎呀，你真係咧，好啦，你自己上。
係啊，佢落咗去。高空俯瞰嗰邊，好啦，而家玩咗第 N 次啦，擒咗第 N 次，擒上去啦，隻腳攬多級。而家呢個向高空發展上滑梯，矮嗰兩個唔上，叫咗佢上，佢唔上。嗯。抌啦抌啦。唔好執垃圾啦，你上滑梯啦。呢個真係好高嚟嘅，應該有3米，有冇3米？應該真係有。哇！叻仔！呢度行唔到㗎，要D 5啊！行唔到㗎，線㗎，跌㗎，行唔到。去D 5啦，再或者去擒咯。啱啱同你擒好冇？擒唔擒啊？要唔要喺呢度擒上去啊？媽媽，你要唔要試下喺呢個擒上去啊？你試下，係啦，扶住。企多級先，係啦，叻仔，哇，好叻啊 B， 係啊，好高喎，耶！咩事啊？要一齊啊？好啦好啦，第2次擒，佢快到我都拍唔切片啦。踩，係啦，真係好驚佢跌落個窿度。係啊，媽媽嚟啦，媽媽嚟。佢要個波波盪千秋，但係佢又唔明個波波係盪唔到嘅，其實。你要唔要坐上去啊？你自己坐上去好唔好啊？心沉坐上去好唔好啊？好唔好啊？阿 B 你喺下邊做咩嘢啊？阿 B 有冇蝦蟹？蝦蟹姐姐啊？蝦蟹姐姐？有冇蝦蟹啊？唔係蝦蟹，唔係蝦蟹。你捉佢啦！捉佢！捉佢！捉佢！哇！姐姐咧？姐姐去咗嗰度啊！喺嗰度啊！姐姐喺度啊！你穿過去啦，穿過去啦！姐姐爬咗上去咯，好啦，你擒啦，慢慢擒啦。呢度啊！驚啊！佢一路爬，我心一路喺度急劇咁跳。誒，姐姐喺度啊 B， 呢度。要唔要 share 俾我啊？好冇啊？要唔要玩 bubbles 啊？你嗌佢啊？有個妹妹同佢一齊玩。呀，俾佢啊！係喎。BB 要講乜嘢？有冇講 thank you？
有冇講 thank you？ 有冇講謝謝啊？要啊，好，你落嚟啊，落嚟黃包冇塞。你坐低先，坐低 Sir， 坐低 Sir， 坐低 Sir， 係啦，哇！爸，姐姐俾咗個 Samson 有嘅嗰啲泡泡俾佢發，跟住 Samson 又懶手執個熱煎堆，俾咗個免費嘅波俾阿姐姐，姐姐又好想玩個波。呢啲叫咩啊？叫做借花敬佛，係啦。係啊，波波。係啊，交換玩具，搞你唔使㗎，你唔可以搞㗎，你睇好㗎，你唔可以啊。唔好整到人哋個頭頭。靚仔。Samson 嗰個電動波波機今日冇帶出嚟，頭先唔記得帶出嚟。咁咪可以一齊玩，又可以再交換 share。好彩 Samson 嘅性格都幾好，係會 share 嘅，但係淨係 share 俾女性，男性唔得。證明我哋 Samson 係一個紅豆豆嘅男人，男仔啊！哇，好多波啊！就係後邊呢個姐姐啦，你好，個工人姐姐都好好，個工人姐姐都有好俾心機教嘅，唔知係咪工人咯？但係今日星期日喎，工人應該放假。Samson 玩咗呢支人哋借俾佢嘅嘢好耐，其實佢都好中意玩手動嘅呢個。而家冇乜心機啦，頭先玩咗好耐。唔好整喺啲凳凳，唔好整喺個車嗰度啊！今日出門口唔記得帶，而家叫爸爸返屋企攞俾 Samson 同埋其他小朋友玩，等佢多啲學習乜嘢叫做分享。姐姐喺嗰度啊！姐姐喺嗰度玩緊波波啊 ！BB 喺嗰度啊！究竟係咪有近視嘅？成日睇唔到嘢。姐姐喺度啊 ！BB 喺度啊！姐姐喺度啊！佢係咁揾個姐姐，但係佢哋成日都睇唔到遠嘢，唔知點解。去完公園玩就去飲茶，食乳鴿 BB 食乳鴿 BB。呢度乳鴿，係啊 B 而家食緊炸饅頭。冚乜佢？識啲嘢條僆仔，跟住淨係咧啜晒嗰啲，跟住之後唔食一個包，唔得個咁樣。細個咪有呢？係啊，叻啊！咬。好味啲嘢食，得未啊？望住媽媽笑，預備1、2、3笑，1、2、3笑 ，BB 望住媽媽笑 ，Sam 望住媽媽笑，1、2、3笑。佢而家好眼瞓，佢諗唔到嘢，佢輕晒機。好啦 ，BB， 係咯。我坐車去。1、2、3笑啊 ，BB 笑。唔知啊，傻傻地。佢而家勁眼瞓，佢已經輕晒機啦，唔知自己做緊乜嘢。唔係沙沙嚟㗎，唔係沙沙嚟㗎。
地盤嚟㗎，BB。人哋未鋪地磚咋。